Hello，大家好，我係 Lua，又同大家見面啦吓，再講翻我喺漫畫裏邊嘅足跡啊吓，都講咗幾集噶啦，其實都差唔多噶啦，遲啲都會停一停先吓，再講下第二啲 topic 啦吓。上次講到咧，我離開文化傳信啦吓，我大概係96年嘅時候咧，咁我就去到一本叫做《星島好兒童》嘅雜誌嗰度咧就見工啦吓，咁佢都請咗我嘅，咁嗰間公司咧就星島啦吓，旗下其實有兩本書嘅，一本就係星島好兒童啦，一本就係叫做少年 Fan 級啊。咁主要都係畫一啲都係一啲兒童嘅漫畫啦吓。咁喺嗰度咧，我都撞到一啲舊同事嘅喎，好似咧阿肥仔聰啦吓，同埋咧喺 Yes 裏邊咧有幾位同事都係入咗去星島嗰度嘅吓。喺呢間公司嗰度咧，大概做咗年幾度啦吓。咁我自己就心紅紅啦，覺得都學咗好多嘢，跟住居然學人跳槽過去嗰陣時九龍灣咧星島同埋東方報業咧，其實兩個係黐住嘅嚇。咁東方日報嗰個時候咧，其實我都有啲喺 Yes 嗰度做嘅同事喺嗰度做嘅嚇。咁我就跳槽過去咯，諗住嚇。點不知咧做咗一個禮拜之後咧，我真係頂唔順啦。原來我係完全對於做嗰啲排版啊、美術嗰啲工作咧係完全冇興趣，覺得好苦悶啊嚇。我喺東方嗰度咧係實習咗一個禮拜度咧，我就辭職㗎啦嚇。星島嗰度我唔會翻去啦嚇。呢個時候點咧咁樣？卒之咧我就嘗試啦。我知道嗰陣時候咧，我哥喺浩一嗰度做嘅，而且嗰個時候咧就正係咧古惑仔熱潮啊，好多古惑仔嘅電影開拍啦。浩一嗰時候聲勢好浩大，我冇記錯，佢差唔多出有6-7本書啊。咁我就問我哥啦，究竟浩一嗰度咧有冇位容納我咧？咁我喺星島或者東方嗰度咧係做一啲專欄噶嘛。卒之隔咗幾日之後咧，我哥就幫我搭咗路入去浩一啦。嗰陣時浩一咧就啱啱籌備緊一本書叫做《少年陳浩南》嘅嚇。係阿 Man 寫嘅嚇。裏邊會有啲專欄編輯嘅工作啦嚇。我哥就安排咗我入去啦。我嗰時就好犀利啊！我直頭抬埋自己部私家電腦翻去浩一嗰度做嘅嚇。浩一俾我嘅印象咧，我到而家我最深刻咧就係咧佢養咗兩隻狗嘅嚇。兩隻狗話好鬼惡死，一隻叫做Rambo 嘅嚇，一隻咧嗰啲打狗唔知叫黑色嗰啲洛威納咧，就叫做 Rocky 嘅嚇。呢兩隻嘢咧，總之我記得咧就係由我入去浩一嗰日開始，到我走嗰日咧，佢都係跟住我吠我嘅嚇。我真係好驚。總之我每次翻工咧，都要門口嗰位姐姐仔咧帶我入去公司嗰度嘅。當時嘅浩一咧真係出好多書㗎，我記得嚇。有古惑仔啦，嗰陣時好似係胡達全寫嘅嚇。阿瑞新咧就寫緊呢個江湖大家族啦。阿 Man 就寫少年陳浩南咧，仲有阿畢奕樂喺度啦，同埋一個吳兆銘啦嚇。吳兆銘收尾係寫呢個私立學園嘅嚇。我仲記得嗰陣時浩一入邊咧，直頭有部遊戲機嘅。佢因為佢哋為咗寫稿咧，寫嗰啲格鬥稿啦嚇。格鬥 game 嘅稿啦，佢就買咗部遊戲機喺度咧，俾人哋去玩嘅。但係我一次都冇玩過，因為嗰陣時候咧，我係對打街機係冇乜興趣嘅。呢個牛佬咧，其實我以前咧喺玉郎年代咧都有見過佢嘅嚇。佢有時咧，嗰陣時我講過啦，我係做驚心動魄組噶嘛。佢有時會走過嚟同我哋組長阿陳天龍傾偈嘅。佢其實係嗰啲陰聲細氣啊，講嘢笑笑口嗰啲嘅。我就同佢個樣好唔同啊。以前我細個睇佢寫嗰啲洪拳啊，登張相出嚟咧，戴副黑眼鏡咁樣咧，個樣真係好鬼惡死喎。佢都有做下過嗰啲網台噶嘛嚇。其實佢係講嘢咧係陰聲細氣咧，笑笑口嘅嚇。講真咧，我就真係未見過佢鬧人嘅嚇。即係我做咗大概幾個月至半年度啦。我同佢真係溝通嘅機會唔多嘅，但係我都有講過啦嚇。我入到嚟浩一咧，主要係做咧少年陳浩南嘅專欄同埋排版嘅嚇。其實嗰啲信箱咧，其實阿牛佬係有份答嘅，係真係佢答嘅嚇。佢會交稿俾我咧，我攞去排版咯嚇。有人話佢好孤寒噶嘛，但係對於我嚟講，咁我又唔覺嘅。起碼我都食過佢一餐咧，叫做日本嘢，好貴嘅日本嘢。嗰陣時少年陳浩南裏邊咧，其實係有一個專欄咧，就係揾一啲後生仔女啊，似嗰啲 wet 仔飛仔飛女嗰啲咁樣嚇，同佢哋影晒相，好似劇場版咁樣，加翻啲對白啊。整到好似連環圖咁樣咯嚇。佢就請咗嗰班僆仔咧就去食嘢嘅。咁當然我都有份啦嚇。嗰餐應該都不菲嘅嚇。我覺得牛佬都唔算係好孤寒啦嚇。不過有一樣嘢，佢真係食嘢咧就係好街坊喎。我記得嗰陣時浩一咧喺打磚坪街噶嘛。
咁啊有時我會同啲同事落去食飯啦。嗰陣時我較為熟咧，有阿葉慶全嘅嚇，同埋一個叫做阿翁嘅人啦嚇，咁一齊去食嗰啲燒臘飯咧，有時食食下咧會發覺咧，咦點解隔離見到阿牛佬喺度嘅咧？佢真係好街坊咁喺度食燒臘飯喎嚇。而呢個真人版嘅劇場版咧，我記得有一次咧都有借到阿倫裕國嗰間日本料理啊，走去影相嘅嚇。咁跟住再影嘅時候咧，就已經冇 budget 啦嚇。跟住又去喺啲公園影啊，去下啲車場影啊。咁嗰班僆仔都話：哇，點解越影越縮皮㗎？跟住我話：係啊。總之有錢出俾你哋就 OK 啦嚇。不過影到後期咧，呢個專欄好似咧都唔係好受歡迎，所以都 cut 咗噶啦嚇。必須要講咧，有一件事咧就係咧，有一日咧我翻下工咧，翻到去之後咧，咦點解唔見晒啲人嘅？咁我以為咧係因為早一晚係開嘢啦嚇，咁我就走入去阿喪間房啦，因為我經常咧都會走入去阿15少間房度攞煙食嘅。但我入到去之後咧，咦點解執晒嘢嘅？哇，完全冇晒人喎！咁即係阿15少啊、畢奕樂啊、瑞新嗰啲全部都唔見晒喎嚇。咁連阿財都唔見咗啦嚇。咁呢個時候咧，咁嗰陣時嘅公司浩一嘅公司嘅經理阿 Jackie 咧，就即係阿牛佬嘅哥就揾咗我入去傾偈啦嚇。跟住我好老實咁同佢講，我話我完全真係事前一啲風都收唔到，我完全唔知道咩事。咁佢就同我講話，如果有咩事咧都可以傾嘅，咁叫阿15仔咧同佢聯絡啦嚇。咁當然啦，阿15仔就冇同佢聯絡啦嚇。咁我亦都好戇居居坐喺公司度等運到啦。當然好老實講，我都會同阿 Jackie 講話，咁我都走噶啦。如果佢哋走晒之後，咁我都搬翻部電腦走啊。我都唔記得咗嗰個月咧，我有冇出糧啦。總之咧，我就係抬埋部電腦走啦嚇。不過嗰陣時候咧，我住嘅地方咧，其實係喺浩一嗰度咧，只係幾分鐘路程嘅啫。咁我仲記得嗰陣時有個女職員好好啊，咁陪我一齊咧抬嗰啲電腦啊、文具啊、書籍啊咁樣搬翻去我屋企咯嚇。咁我仲記得嗰個女仔都幾靚嘅嚇。咁就搬走晒啲嘢之後咧，咁當然啦，我都會聯絡我阿哥啦嚇。咁佢話因為佢仲一切都有啲嘢籌備緊嚇，咁唔方便同我講，咁叫我喺屋企等通知啦嚇。如果有興趣嘅，咁先至再同佢合作啦嚇。咁我就咩都唔做咯，咁我咪喺屋企等通知咯。咁我當然我都會去揾下第二啲工啦嚇。咁當然隔咗一段好短嘅時間之後咧，其實咧都通晒天啦。佢哋都喺便利嗰度賣廣告啦嚇。原來佢哋咧就阿畢奕樂同埋阿15少咧就主理緊一間公司啊。咁我唔知道佢哋真實嘅身份啦嚇，咁我唔方便講啦嚇。總之佢哋有份主理一間公司叫做豪天嘅。咁喺呢個便利嗰度就影晒相啊，出晒廣告啊。咁將會有書出啦嚇，而且會有一連串嘅出書計劃。咁打頭陣嘅就叫做一本叫做金牌爛仔嘅書啦嚇。咁呢間豪天公司咧，當然啦，一如所料啦。大部分嘅員工咧都係之前嘅浩一嗰邊嘅，佢好似係有2組人會過咗去呢間豪天公司啦。咁佢哋嗰個總部咧，嗰陣時候我就係喺沙咀道一棟工廠大廈入邊嘅嚇。咁我卒之咧都係搬埋部電腦過去啦。咁我嗰陣時候咧，阿15少就安排咗我做專欄嘅工作啦，同埋一啲編輯嘅工作啦，主要都係要送下稿啊，同埋主要係揾人去打字咯。原來出邊嗰啲廣告公司咧，好多人都唔識得我哋嗰種行內嘅打直字方法㗎嚇。我哋嗰啲直字方法係點樣咧？通常啲主筆咧會喺嗰張原稿上邊咧起咗啲對白，咁嗰個直字部嘅人咧就會咧望住嗰格稿咧就已經知道點樣打個大細㗎啦嚇。咁原來出邊啲廣告公司係完全唔識做嘅，因為我試過嗰陣時候揾呢個荃灣一個地鐵站地下嘅一間廣告公司嘗試用佢哋嘅方法去幫我哋直字啦。嗰間廣告公司咧都做到喊晒口啦，佢話第二期咧佢唔幫我哋接啦。咁點算咧？咁卒之咧，我嗰時因為咧同浩一嘅直字部都熟噶嘛，因為我自己都係做廣告同埋係專欄嗰啲噶嘛。咁我就聯絡咗佢哋其中一位直字嘅叫阿龍嘅咧，咁就過嚟咧 part time 幫手咯。不過咧好衰唔衰啊？佢好快俾人知道咧佢做 part time 啊嚇。咁卒之唔使叫佢過嚟啦，佢自己都會過嚟，因為佢俾人炒咗啦嚇。咁講起呢個直字龍咧，好多嘢講嘅，不過我就唔方便講啦，留翻俾阿15少去。佢嗰個15、16專欄都有講過噶啦嚇。呢個咁阿龍咧，真係叫地獄黑仔王啦嚇。我記得嗰年佢嘅經典名句就係咧，嗰年咧世界盃有一場比賽咧，就係決賽就係巴西對法國嘅。跟住佢好豪邁地講咗一句咧，就話如果法國贏得到巴西啊，佢切啊咁樣咯。咁卒之係法國咧係大炒巴西噶嘛。
咁我唔知佢有冇撤啦嚇。總之我哋呢句經典説話咧，我哋記到而家啦。咁講開呢間豪天公司咧，真係好 free 嘅，因為好似真係咧冇網管咁樣啦嚇。我哋經常咧都會成日夜晚會留喺度打機嘅嚇。我哋嗰陣時流行緊打一個叫 Winning Eleven 嘅足球 game 啊嘛，咁啊裏邊好多高手㗎嚇。咁我自己都成日用阿根廷隊啊，咁嗰陣時的確係好好玩嘅，因為其實咧阿岑少啊、阿碧羅又唔會好嚴肅地管理我哋嘅。主要咧係似兄弟班咁樣嘅做法咯，咁非常之 free 嘅。總之每個禮拜有稿出，每個禮拜唔脫期，咁就已經 OK 嘅啦。咁嗰陣時候算係開心嘅。但係做咗一段時間之後咧，好耐之後咧，邱瑞新咧就搬咗過嚟咯。邱瑞新搬咗過嚟之後咧，有啲人手就調咗過去幫阿邱瑞新咁樣咯嚇。慢慢呢間豪天就冇咗啦。變咗一間公司叫做新帝國啊嚇，邊個係老細我到依家都唔知啊。總之咧，阿邱瑞新就寫咗好多書喺新帝國啦，咁我哋又幫佢手啦嗬。瑞新搬咗入嚟之後咧，嗰啲助理又重新分配啦嚇。我就都冇乜點變嘅嚇，我唯一變咧就係咧，邱瑞新搬入嚟之後咧，我有一樣嘢咧就係我係加咗人工嘅嚇。嗰陣時候我都主要都係拍住阿直志龍咧係做啲專欄啦嚇。我而家都可以講啊，其實啦，邱瑞新有好多信箱啊、周記啊嗰啲咧，都係我答嘅，我寫嘅嚇。仲有嗰陣時候咧，新帝國咧就掀起咗一陣咧，唔知點解興換嗰啲精品喎。換精品咧又好好生意喎，就開咗好多間嗰啲咁嘅精品店咯。所以咧，我哋係啲專欄部咧都好忙啊，經常要攞去嗰啲精品咧嚟影相啊、退地啊、加啲字上去咯。其實都好忙嘅，有時做到好夜㗎。但係唔知點解後尾咧做下咧，又變咗翻通宵班喎，變咗咧係點樣啊？係變咗係咧翻9點，跟住朝頭早收工喎。卒之翻咗個零月之後咧，咁樣通宵法咧，我真係頂唔順啦。跟住我就同阿岑少講啦，兩兄弟都係咁話啦。我話我唔做啦，如果真係再繼續做通宵嘅話，佢又居然咧就話，你等陣，等我再重新處理。卒之咧，我就調翻日頭啦嚇。好奇怪啦！我翻日頭之後咧，阿瑞新又翻日頭喎。我記得以前咧，我哋開嘢開到好夜咧，阿瑞新又開到好夜喎。佢跟翻我哋做嘢轉頭嘅，好奇怪啊！公司個名叫新帝國之後咧，我唔知佢點樣轉型變咗新帝國啦嚇。總之就越做越大啦嚇，人亦都越嚟越多啦。阿吳兆銘咧又入咗嚟啦嚇，跟住仲有阿迪克啦，阿迪克即係我以前嘅上司啦嚇，舊上司啦。跟住牛輝啊、葉東恩啊咁樣嚇，一時之間公司就多咗好多人喎嚇。而且咧出嘅書都多咗好多啊！嗰陣時咧，我記得個書個封底裏邊咧，差唔多一個禮拜咧有成7本書出嘅。我仲記得咧有呢個《火舞耀揚》啊，《耀武揚威》啊，《赤紅熱血》啊，《紅太陽》啊，《烈火殺人王》啊，《紅棍王》啊。有啲單行本嘅又叫董先生啊。後期啲嘅又有呢個《火紅年代》、《黑骨堂》啊，或者係出咗好多書咯。嗰陣時覺得間公司好膨脹。我仲記得第一屆好似第一屆嘅漫畫節啊嚇。新帝國都有去嘅，我都有去幫手啊！我仲記得新帝國咧係整咗一把刀咧，呢個火舞刀咧，我諗有成3米長到嘅大木刀，我都唔知依家嗰把咁巨型嘅火舞大刀去咗邊度。嗰陣時應該有影到相嘅，但係啲相都唔知去咗邊度。嗰陣時候咧，哇，興起呢個出呢個刀仔熱潮啊！大家都有記得啦嚇，刀仔熱潮啊，應該就係呢個20年啦，或者01年嗰時候啦，發起咗個刀仔熱潮。話嗰陣時候咧，基本上新帝國旗下咧7本書都有刀送嘅。嗰時岑少最忙嘅嘢係咩咧？就係設計嗰啲刀。其實好多刀咧都係阿岑少設計嘅。我仲記得我都留翻幾把咧好巨型嘅刀嗰啲板嚟嘅，出邊冇得賣嘅。我自己作為珍藏啦嚇。做下嗰陣時候嘅新帝國原本喺沙咀道噶嘛，收尾咧我都唔記得咗，應該係01或者02年嘅時候咧，就搬咗去葵興一棟工廠大廈。嗰陣時候就執到好靚啦，已經嚇，即係有晒房啊！話阿喪嗰度嗰間房都好市正嚇。不過咧就阿畢奕樂就唔見咗啦嚇。點解唔見咗咧？我都唔知啦嚇。大家自己再睇其他專欄啦嚇。個時候咧就嚟咗間公司有啲咩人咧？嗰陣時候仲有一個叫朱榮華啦，係負責勾頭啦。阿財咧就主要勾咧幾本大書啦，火舞啊、耀武嗰啲啦，跟住其他嗰啲細書啊，咩火舞英雄啊嗰啲就係阿朱榮華勾啦嚇。仲有迪克啦，都係博生啦。迪克嗰啲身真係好靚嘅嚇。嗰陣時我同阿迪克都好 friend。仲有葉慶全都係負責博生啦嚇。講開阿瑞新咧，
其實佢寫稿係真係好投入㗎喎嚇，某程度上咧，佢真係會同嗰啲角色談戀愛㗎嚇。我記得有一次咧，嗰陣時候你知啦，佢哋嗰啲耀武揚威啊，後邊咧會有啲專欄有啲漫畫仔㗎嘛。我記得我有一期咧就畫阿黑骨堂咧喺度打炮啦嚇，咁阿瑞生咧睇咗之後係非常之唔開心嘅，跟住佢就稱咗我入去房度傾偈嘅，佢話你寫呢啲漫畫咧，你寫啲配角唔緊要啊，黑骨堂咧、大佬堂咧，麻煩你唔好咁樣醜化佢啊嚇。咁你揾第啲角色嚟寫啦嚇，咁樣雖然佢好嬲，咁佢都冇鬧我嘅嚇，但係佢真係好唔開心咯。即係我醜化咗黑骨堂咧，佢係好介意嘅咯啊。咁啊，所以後尾咧我就揾其他嗰啲角色嚟醜化啦嚇。咁我主要係做專欄噶嘛，咁嗰陣時候咧，我又自己又真係衰嘅嚇。咁我好多時都係咧下晝咧2點先至翻工，跟住而家夜晚咧7點鐘我就走噶啦嚇。咁啊，因為冇網管，咁啊卒之咧，隨身咧就俾咗隔離嘅岑少啦，就叫我翻早啲啦。咁啊咁我就照翻朝十晚七咯嚇。咁啊同埋當然啦，後期咧就覺得你專欄都唔係好多嘢做咧，答下信、寫下週記啊、排下版咁樣。咁啊卒之咧就將我調咗入去做採稿咯嚇。咁我連採稿都有機會做啦嚇。咁我就入咗去採稿部啦，某段時期嚇。咁不過咧，我入咗採稿部之後咧，咁我的確咧係逃過咗一劫嘅。我覺得冥冥中自有主宰，因為咧後期咧有一次咧唔知點解咧，新帝國公司咧係有海關上嚟搜查㗎嚇。咁啊搜咗一啲翻版嘅設計軟件嘅嚇。咁就卒之咧就搞到好大件事啦。詳情我又唔講啦，因為詳情咧喺岑少嘅15、16裏邊佢都講咗啦嚇。反正又冇必要講得咁詳細啦嚇。咁啊，總之咧就係有海關上嚟捉翻版啦嚇。咁啊，卒之係有人入咗罪嘅嚇。咁我做採稿咧做下，我都做到冇乜癮啊。其實我真係唔係好中意做採稿噶嘛，我係創作型嘅人嚟噶嘛。你叫咗我做採稿，我覺得冇乜癮啊。咁啊，卒之有一年咧新帝國咧唔知做乜嘢喎，又居然咧出花紅俾我喎。不過咧就係佢出花紅俾我嗰次咧，咁我就辭職啦。咁我當然之前已經同阿岑少講咗啦。我又想出去再見識下世界啦嚇。咁我同佢講我會辭職啊。咁佢都知道嘅咁樣。咁啊我咪辭職咯嚇。咁啊瑞生都好好啊，臨走咧都幫我畫咗幅親筆畫啊。我有機會再 show 俾大家睇下啦嚇。只不過我淨係知道咧，喺我走咗大概3個月之後咧，阿岑少都走啦嚇。咁啊岑少點解走咧？咁啊大家自己睇佢嗰啲專欄啊，或者去個 YouTube 頻道啦嚇。我又唔講啦，因為我講咧講我自己所見嗰啲啦嚇。走咗之後咧，我就去咗葵涌廣場開咗一間塔羅牌店喎。真係你哋估都估唔到啊嚇！咁如果第日再講漫畫嘅嘢咧，咁我會講啲重點嘅個別事件咁樣去講啦嚇。咁當然啦，其實我做星島咧，亦都同漫畫部有關嘅。咁我之前講過啦，我做過 Yes Magazine 啊。其實 Yes Magazine 裏邊咧都有一個小型嘅漫畫部，佢大概有10個人度啦，但係全部咧都係我以前喺玉郎裏邊嗰啲舊同事嚟嘅嚇。有機會咧就再講下啦嚇。咁今次就講到呢度先啦嚇。咁漫畫嘅嘢咧，我都諗下再講唔講啦嚇。咁希望大家繼續支持呢條頻道啦。我呢個頻道咧只係得百零人嘅啫。我相信聽嘅大部分都係我嘅啲朋友嚟嘅。如果唔係朋友嘅話咧，都基本上我當你係自己有啊。我相信第日咧，如果我開直播嘅話咧，我應該都有10零人睇嘅嚇。咁我有機會嘅話，我試下開直播同呢10零人傾偈啊。OK，咁今次就傾到呢度啦嚇。咁巴啦嚕啊，好快又同大家見面噶啦嚇。OK，拜拜。哇啦嚕啊！